大家好，歡迎收睇 T 每一家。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下溏心蛋嘅做法同埋佢嘅醬汁到底應該係點樣做嘅。做法非常簡單，即刻做俾大家睇。先嚟講下咧，做呢個溏心蛋我哋需要用到嘅材料先。咁啊非常簡單啦。嗱，做呢啲溏心蛋咧，我建議大家咧用呢啲嘅日本蛋啊，因為一般嗰啲蛋咧好容易有沙門氏菌啦，所以我就建議用呢啲日本蛋係最好嘅。醬汁方面咧，我哋會用到呢一啲嘅日本清酒啦、日本嘅醬油啦、味淋啦，另外仲有糖啦。嗱，咁頭先講嗰啲材料咧，你用咩牌子都冇乜所謂噶。材料方面就係咁多噶啦。咁首先咧，做呢個溏心蛋，我哋就要預備一煲水先。水嘅份量咧，基本上就係可以浸過晒啲蛋咧就可以啦。咁我哋首先咧開猛火，將啲水咧係嚟到去煮滾咗佢先。嗱，話咁快咧，水已經煮滾咗啦。煮滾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個火咧收為中細火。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係用一個咁樣嘅細嘅殼啦，將嗰啲嘅蛋咧慢慢好小心咁樣咧嚟到去放入去嗰煲水入邊。嗱，記住唔好就咁將啲蛋咧就咁放入去啦，因為咧好容易會將啲蛋咧係嚟到去撞爆噶。嗱，慢慢好小心咁樣將啲蛋咧放晒入去先。嗱，啲蛋放晒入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由佢煮一煮佢，大概咧係煮佢30秒左右。咁記住一個火咧都係保持住咧係呢個中細火。嗱，大概煮咗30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揾個殼咧輕輕嚟到咧將嗰啲蛋咧嚟到去攪一攪佢。咁點解要咁樣做咧？我哋就係想嘗試咧用嗰個嘅離心力咧嚟到將嗰啲嘅蛋黃咧保持翻喺蛋嘅中間位置度。咁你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出嚟嘅蛋嘅效果咧就會靚啲噶啦。其實輕輕搞一陣咧就可以啦。好，冚翻個蓋，跟住咧我哋保持住咧用中細火開始煮呢個蛋。煮幾耐咧？唔使好耐，煮佢7分鐘。嗱，煮好咗再講啦。嗱，話咁快咧就已經係煮咗7分鐘噶咯喎。7分鐘之後熄火，將嗰啲蛋咧係用個殼咧全部攞翻晒上嚟先。嗱，呢個咧動作要快啊，千祈唔好咁耐。嗱，就係咁樣，啲蛋攞咗上嚟之後咧，盡快將佢浸入冰水，或者好似我咁樣直接咧用呢一個嘅水喉咧嚟到去沖佢，幫佢降溫。嗱，咁嗰啲蛋咧已經係降晒溫噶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嚟到去將嗰啲蛋殼咧就全部搣走晒佢。咁你用凍水嚟到將啲蛋咧降咗溫之後咧，嗰個蛋殼基本上咧係非常之容易搣噶。嚟睇下搣咗出嚟之後咧，隻蛋幾靚。嗱，咁如此類推啦，其他咁多隻蛋咧都係一樣啦。先將嗰啲蛋殼咧全部搣走晒佢先。嗱，呢一隻蛋咧，我頭先搣殼嘅時候咧搣得太大力啦，所以咧就俾我搣爆咗啦，係咪啊？所以大家咧搣呢啲蛋殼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少少啊。雖然易搣，但係咧都要小心啲噶。咁冇辦法啦，咁我得翻5隻蛋啦。嗱，就係咁樣搣好咗之後咧就可以擺低備用啦。嗱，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呢個醬汁啦。醬汁嘅份量咧係非常簡單嘅啫。首先咧我哋就落呢一啲嘅日本醬油。日本醬油咧，我哋就大約係用140個 ml， 唔使太多嘅，140個 ml 咁就夠噶啦。咁啊，將佢咧係用個量杯量起咗之後咧，就倒落去呢一個嘅大碗入邊啦。然之後咧就到味淋啦，味淋嘅份量咧大約係100 ml 咁就可以噶咯喎，都係用個量杯。量好咗之後就倒落去呢一個大碗入邊啦。跟住落嚟就輪到呢個日本清酒。清酒嘅份量呢，我哋只需要3湯羹就可以啦。嗱，落完之後呢，就可以揾個鐵匙羹嚟攪一攪佢啦。最後我哋就落埋糖啦。糖嘅份量可以落多少少，我哋大約呢係需要用到4茶羹嘅糖噶。嗱，落好晒呢啲材料之後咧，揾個鐵匙羹輕輕攪一攪佢，
攪勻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已經係剝咗殼嘅蛋呢，全部擺晒入去呢一啲嘅醬汁入邊，用保鮮紙封翻個碗嘅面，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呢將呢啲蛋呢擺入雪櫃入邊，最少醃佢6個鐘頭，最好呢就醃佢過夜啦。嗱，呢啲蛋呢，我已經係醃過咗嘢噶咯，打翻開嚟睇下佢狀態點樣先。嗱，你睇下佢個表面呢已經係上咗啲醬油嘅顏色咯，攞隻嚟切俾大家睇下先。嚟睇下幾靚個顏色。切呢啲溏心蛋呢，盡量用一把利啲嘅刀啦。好啦，切嚟俾大家睇下啦。嚟睇下幾靚，真係溏心蛋嚟㗎，係咪啊？將呢啲蛋呢擺喺隻靚啲嘅碟嚟到將佢上碟先。呢啲嘅溏心蛋呢，因為已經係醃咗過夜，所以呢，佢本身已經係夠鹹味噶啦。嗱，中意好似我咁樣呢，可以落翻少少嘅番芫茜喺側邊啦，嚟到去幫佢做下裝飾啦。呢啲溏心蛋呢，就咁食都好好食噶，或者呢，你中意呢，可以擺喺嗰啲嘅湯麵上面啦，都係非常之好食噶喎。溏心蛋就係咁簡單啦，大家呢都可以喺屋企呢自己試下做噶。今集嘅分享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呢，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籬嘅鐘仔，俾個 like 我啦，幫我 share 出去啦。如果有任何煮食上面嘅問題呢，歡迎大家留言俾我，我會盡快回覆噶。咁喺我呢個頻道裏面呢，我仲有好多家常小菜嘅影片，同埋氣炸鍋嘅食譜影片，歡迎大家多啲睇，多啲幫我 share 出去啦。咁為咗令到大家可以容易啲揾到我嘅食譜呢，T 木一家呢個頻道呢已經係設立咗官方食譜網站噶咯。大家只要喺手機啦、電腦啦或者係平板電腦呢上面打呢一個嘅 chanfamilycook.com， 咁就可以入到去我哋呢一個網站當中噶啦。大家可以揾到晒我所有嘅食譜。除咗食譜之外，我哋仲有之前拍過一啲呢養生運動嘅短片，都係好值得大家參考噶。詳情可以睇翻我哋嘅資料欄當中嘅資料。下集見，拜拜。